大家好，歡迎收睇贏家智頻道，我係主持人思思，我係主持人阿秀，係啦。咁啊，相信屏幕前嘅觀眾朋友咧都非常之熟悉我哋身後嘅呢個恆裕江山會嘅朋友啦。喺翻我哋護心路呢度咧，都係相當熱門嘅一個項目嚟嘅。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咧，咁啊江山會就最新加推咗我哋嘅21棟嘅單位啦。咁啊，早期有啲睇唔到湖景嘅單位，咁啊好多觀眾朋友咧睇咗，但係咧又未做決定嘅朋友咧，今期一定要記住睇落去啦。咁啊21棟咧推返出嚟咧係有帶我哋嘅一個南北通嘅湖景間單位嚟嘅，係啦，可以直望返我哋一個江山會入邊咁靚一個湖景啦，係啦。咁啊相對嚟講嘅話，我哋嘅價錢咧又係一個驚喜嚟嘅喎。係啦，係啦。睇內園景觀嘅咧係13,000蚊嘅，冇錯。係我哋湖景單位咧14,000蚊就可以上車。係啦，冇錯。咁啊，我哋兩個戶型下，今次加推嘅21棟咧就係我哋嘅89以及我哋110平方嘅兩個戶型格局啦。咁啊，單價咧僅需13,000蚊起咧，就可以喺我哋嘅湖心路嘅主幹道上面上車個咁靚嘅單位啦。而且最緊要係咩咧？我哋嘅港澳朋友仲可以做低首期，僅需要5萬蚊左右嘅一個價錢咧，首期就可以上車我哋呢一個江山會嘅單位，剩低嘅全部可以做上會。咁啊，希望啊觀眾朋友咧係對於我哋今期嘅呢個影片咧係幫得到你哋嘅。咁啊睇住落去，我哋咧梗係帶大家直接上到我哋嘅21棟嘅實體示範單位，睇下今次嘅景觀又係如何。嗱，咁我哋而家咧上到嚟我哋舊市22棟嘅6樓嘅示範單位啦。咁好多觀眾朋友啊，又睇啲舊嘢，唔係啊嘛？其實唔係嘅，最緊要帶大家睇咗，簡單介紹下我哋現時嘅交樓嘅標準之後咧，再帶大家去翻我哋嘅21棟實體樓咧，帶大家望下我哋嘅真正嘅實景又係如何啦。今次加推係啦，同樣嘅戶型格局啦。兩梯4伙戶型格局啦，身後嘅係我哋89平方嘅2伙，跟住咧我哋依家現時期嘅呢個位咧就係我哋2伙110平方嘅，係啦，幫我哋介紹下呢一個110平方戶型先。110平方4房單位咧，佢呢個入戶花園係全部贈送嘅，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度可以望到我哋嘅部分嘅湖景嘅，呢個 view 係非常之靚咧。係啦，咁跟住咧，我哋入嚟睇下我哋嘅戶型格局先，做咗雙露台嘅設計嘅。咁先睇翻我哋嘅廚房部分啦。咁我哋廚房部分咧係做咗一個 L 字形嘅設計，上下廚具啦、方太3件套亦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呢一邊咧可以 set 我哋嘅一個雙開門冰箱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延伸翻出嚟咧就係我哋嘅餐台部分啦。咁我哋餐台部分係做咗一個標準嘅長餐型台，同時容納4到6個人都完全冇問題嘅。係啦，咁啊客廳嘅飯廳嗰個空間咧，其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最緊要係咩咧？帶大家出去可能睇先。嗱，我哋而家位於嘅係22棟，出到嚟呢一個咧係我哋嘅副露台。咁咧發展商都好聰明嘅，將我哋嘅示範單位擺喺我哋最靚景觀嘅一棟啦。咁啊22棟，咁啊今次加推嘅。正就係我哋正前方嘅21棟嘅單位，咁啊其實佢一個景觀方面嚟講嘅話，會同翻我哋22棟呢個係並排一齊嘅，但係咧景觀方面咧會有比22棟咧會弱翻少少嚇，咁啊望內湖景，但係冇我哋咁正一個景去望翻出去，我哋需要執翻少少嘅一個景觀，但係咧都可以同樣係可以睇到我哋嘅湖景嘅，咁啊俾翻我哋之前加推嗰啲咧。望翻內園景嘅咧，會更加好啲，相對嘅價錢又更加平啦。係啦，我哋嘅生活露台擺翻我哋嘅洗衣機喺出邊，咁啊晾衫咧都係喺翻呢個區域噶啦。係啦，我哋客廳開間咧都去到4米咁長嘅，都係一樣同樣咁闊落嘅。係啦，咁啊主觀露台咧望翻出嚟咧，就主要係望翻我哋自己一個內園嘅景觀啦。咁啊，唯一唔好嘅呢一種品字樓咧，佢一個缺陷係咩咧？就係我哋嘅景觀面咧，一定會俾翻我哋前面嗰個。另一個戶型89嘅咧，會遮擋我哋部分嘅景觀。係啦，收窄翻少少。係啦，但係咧望翻我哋右邊呢一邊咧，我哋嘅視野面咧都係非常之開闊嘅。採光都非常之唔錯啦。冇錯，咁啊包括嚟講嘅話，我哋成一個江山會咧，交到我哋一個交樓嘅標準咧，都係相當高嘅。係啦，包括我哋地氈啦，係嘛呢個瓷磚啦，你望到嘅呢啲咧，全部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㗎。咁啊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作為110平方做4房嘅單位，其實俾到我哋每一個空間咧都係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嘅，可以充足咁去利用我哋一個空間啦。咁包括咧呢一個係我哋嘅客位，無論係我哋嘅企位啦、
坐位啦，以及我哋一個洗手盆位啦，其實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充足嘅。咁啊，身後咧呢間咧就係我哋嘅第一間客房啦。客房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充足啦，擺翻個尾半個床都係同樣可以做到三邊落床位嘅。呢個飄窗台咧都係全部贈送俾到大家嘅。再去睇下我哋第二間客房。冇錯，咁啊喺翻我哋嘅過道呢度嚇有個凹位，咁啊後期交付俾我哋咧，呢個櫃係冇嘅，但係咧參考翻佢呢一個設計，咁啊做翻一個儲物空間，令到我哋屋企啲垃垃雜雜嘢全部擺晒喺呢度，咁啊非常之好噶啦。咁啊入到嚟咧呢一間係間細房啦，咁啊作為間兒童房或者係做翻間客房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包括我哋後期交付標準咧都係呢一種嘅一個木紋嘅瓷磚嚇，佢唔係一個木地板。咁相對咧，阿秀又覺得呢啲會更加好翻啲，係唔知點解咧？因為木地板你唔需要去你仲要擔心去打理嘅呢樣嘢啊嘛。咁啊又有木紋，但係咧佢係瓷磚，後期唔使打理噶啦。咁啊喺翻呢度啦，唔做兒童房情況之下咧，其實我哋係可以做翻個榻榻米嘅，係啦。咁啊利用埋我哋呢個飄窗去做到一個米5嘅床，係啦，做翻個5尺床咧，再做一個寫字台或者係一個床頭櫃，以及我哋嘅衫櫃咧都係完全充足嘅。身後嘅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嘅算係我哋一個陽台房啊，係啦，只有呢一間房咧先可以做到我哋一個 L 型嘅一個大玻璃窗。呢個房嘅 view 非常之靚啊！睇呢個採光面。係啦，相信咧唔少嘅朋友咧喺 YouTube 上面或者喺朋友圈上面咧都會睇得到我哋呢一間房嘅影子喺呢度啦。咁啊，直望翻出去咧就係我哋成個江山匯入邊咧最靚一個湖景啦。咁啊，包括喺夜晚嚇呢度咧仲有個音樂噴泉。啊，呢個落邊呢個？係啦，會打翻起身咧，呢一個房咧望翻出去咧會非常之舒服。咁啊，包括嚟講嘅話，我哋江山匯啲住客嚇，其實係住嘅人係非常之多嘅。包括啦，夜晚7、8點食完飯咧，喺個花園入邊行咧係非常之多人嘅。有興趣嘅朋友咧，夜晚一定要過嚟體驗一下。係啦，係啦。咁啊，入到嚟呢一間嘅主人房咧，就係我哋成一個110平方入邊係最舒適嘅間房嚟嘅。係啦，帶咗一個套間嘅設計。冇錯。咁啊，同埋咧，佢嗰個戶型設計係非常之好嘅。我哋嘅衞生間嘅門咧係完完全全係唔對住我哋嘅牀呢邊嘅。咁包括啦，我哋一個交樓嘅標準咧都係比較高嘅。咁啊，入到嚟我哋嘅主人房嘅套間呢邊咧，後期交付俾我哋嘅係一個電動馬桶，係啦，自動馬桶嚟嘅，就係會同翻會同嗰個客圍嗰個會好翻啲。咁啊入到嚟企位啦，以及我哋馬桶位都係非常之充足，全排嘅鏡櫃做晒啦。咁啊入到嚟呢一度啦，做翻個6尺床。係完全足夠嘅，因為你可以睇到現時一個兩邊嘅空間，係啦，都係非常之充足啦。咁啊，景觀方面主要係望翻我哋嘅內緣嘅景觀啦，係啦。咁啊，睇翻我哋嘅衫櫃啊，好似佢咁做翻一個 set 到頂嘅，咁啊一個大衫櫃，咁啊其實都夠晒裝噶啦。咁啊，作為呢一個4房嚟講嘅話，喺翻江山匯咧，一直都係我哋比較多啲觀眾朋友去受到歡迎嘅一個戶型格局嘅，係啦。咁啊，同大家簡單介紹完咗我哋嘅110平方嘅交樓標準之後咧，跟住我哋鏡頭馬上帶大家去我哋嘅實體單位。嗱，咁依家咧就上到嚟我哋嘅實體樓呢度啦，正正係我哋今次要發售嘅21棟嘅單位啦。同樣嘅戶型格局啦，首先帶大家睇下我哋呢個身後嘅89平方單位。嗱，大家唔好介意啊，因為依家都喺施工當中，我哋都係偷偷地上嚟嘅咋，係啦。咁啊，89嘅呢一個單位咧，咁啊確實有好多朋友都知道缺點係咩咧？其實個缺點咧就好明顯嘅，嗱就係呢一個冰箱位。咁啊，其實呢一個冰箱位要做翻個好細個冰箱位。個冰箱執唔落吧，咁太細啦，真係。好明顯啦，阿秀咧企喺度啱啱好嘅咋，係啦。咁啊，可能咧呢一個位冰箱位咧，可能後期朋友咧，如果想買個大嘅雙門冰箱咧，再去設計下，將佢呢一度咧做成一個儲物嘅空間就算啦。跟住冰箱咧再另擺喺出邊啦。係啦，咁啊入到嚟呢個廚房咧，相對89平方嘅廚房咧，就真係僅僅夠用啫。2個人可能會顯得會有少少逼夾翻少少噶啦。畢竟係89平方啊嘛。係啦，咁啊出翻嚟，咁啊對大家就係睇翻我哋嘅實體嘅景觀嘅啫。89平方同樣係望翻我哋來源嘅景觀，但係咧好在嘅就係我哋有部分嘅一個小河道咧。
小弧度咧係可以睇得到，係啦，呢個唔係河係我哋來源嘅一個湖嚇。咁其實咧，我哋而家上到嚟我哋10樓呢度咧，相對呢一個樓層望翻我哋嘅花園咧，可能我個人覺得會偏高翻少少。如果係買89平方嘅咧，建議大家買翻一個低樓層，係啦，低樓層睇翻我哋嘅內園景咧，會更加舒服啲。6樓左右咧，其實望內園咧係相當靚，舒服嘅。係啦，咁可以入到嚟，我哋朝翻南向呢度咧，3房嘅單位有2間房咧，都係睇翻我哋一個內園景，都係朝翻我哋南向。係啦，而家仲係未開燈嘅狀態下，呢個光線都係非常之充足嘅。冇錯，你可以睇到嘅就係我哋而家企喺呢啲位咧，其實每一間房嘅光線咧都係非常之充足嘅，係啦，係完全因為你啲施工緊嘅一個屋苑咧，佢入邊即係會黑好多嘅。但係咧，你可以睇到啱啱批咗檔嘅啫，係啦，啱就咗我哋批咗檔喺呢度。咁咧，我入到嚟我嗰個視野啊，同埋我哋一個光線咧，都係非常之充足嘅。我個人覺得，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89平。唯一一個係唔好嘅咩咧，就係呢個廁所嚇，可以睇下。呢一個其實係可以接受到嘅，因為你冇辦法嚇，因為呢一個廁所佢對住出去嘅咧，就係我哋2個戶型嘅中間嗰個空隙位嚟嘅，所以咧佢會遮擋咗我哋一個光線，少少咯。係啦，冇錯，會遮擋我哋嘅光線。跟住咧睇翻我哋嘅身後嘅呢2間咧，就係我哋一個110平方單位啦。嗱，喺翻我哋身後嘅呢一個110平方，咁啱先同大家咧喺22棟嗰度都介紹過啦。咁其實後期交付呢度係一個我哋嘅消防門嚟嘅，係啦，消防門入到呢一個門咧，先係屬於我哋真正嘅入戶大門。係啦，但係咧發展商係允許我哋將呢一個將呢一邊門咧就當正我哋自己屋企嘅，係啦，因為呢度咧係唔會有人打開嘅。你入到嚟嘅呢一個空間咧，係真正屬於我哋自己嘅私人空間。冇錯，就係真正我哋嘅私人空間嚟嘅啦。咁入到嚟同樣都係啱先嗰個戶型，最緊要就帶大家睇翻景觀啫。嗱，第一時間帶大家望一望呢個景觀先。嗱，景觀方面嚟講，出到嚟我哋嘅呢一個副露台咧，不得不講下22棟嘅樓王單位咧，真係樓王嚟嘅，景觀咧都係最靚嘅。咁可以望翻我哋21棟呢度望翻出去，同樣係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湖景。嗱，Cici，你覺得呢一個湖景同啱先嗰個湖景咧，又冇咁直面，佢會遮擋翻少少嘅佢個嗰個音樂噴泉嘅嗰個主景。嗱，冇錯啦，因為22棟嗰個視野面咧係非常之開闊嘅，個景觀係非常之開闊嘅。而21棟呢度咧係喺正我哋一個湖景個尾拉位，係啦，咁視野面咧就冇咁開闊嘅情況下，但係咧都係可以望到湖景，係啦，望翻呢邊出去咧，現時我哋望到前方嘅仲可以望到我哋嘅河景嘅，但係咧好遺憾咁同大家講咧就係後期我哋前方呢個位咧會起樓，係啦，仲會起樓嘅，包括我哋前面嘅一個8座啦，跟住我哋嘅20座啦，喺翻前面呢度咧都係會起樓嘅。呢個景觀咧就暫時性係可以欣賞到。包括咧喺翻我哋一個今年嘅7月份咧，其實我哋呢一個單位咧就可以進行一個交收啦，係啦，就可以進行一個交收啦。帶大家睇翻我哋嘅主露台，係啦，主露台嘅景觀先。嗱，主露台嘅景觀咧會比翻我哋副露台咧舒服好多。嗰個咪音樂噴泉嘅位置？係啦，冇錯。喺翻我哋嘅腳下呢度咧，夜晚就可以睇翻我哋嘅音樂噴泉。其實都相當舒服啦，呢個主露台。主露台咧個景觀係非常之舒服嘅，最唔好嘅就係呢一個位啫嘛，因為佢呢一個前面嘅89呢個戶型咧，會將我哋正前方嘅呢個景觀咧係轉為一個遮擋，係啦。但係咧，我哋所行翻出嚟嘅露台嘅，你望到之處全部係湖景嚟嘅，係啦，個視野面都係非常之開闊。啱先我哋可以睇到我哋成個景觀面咧，嗱，你出翻嚟嘅呢一個湖景下，你可以喺呢度成一個大面咧係全部望晒嘅，係啦，視野面係非常非常之開闊嘅。包括嚟講嘅話，我哋成一個江山回咧。之前賣緊一啲單位咧，望翻我哋嘅內園景觀，相對嘅價錢咧都係唔平嘅。而我哋今次推出嚟嘅21棟嘅單位，俾到我哋嘅大家咧，其實開頭大家講咗14,000蚊嘅價錢，14,000蚊係睇我哋湖景嘅，係啦，14,000蚊嘅價錢已經係望湖景噶啦，89平方唔望湖景，
13,000就已經有成交。喺翻我哋今時今日一個湖心路嘅價錢嚟講咧，其實呢個價錢咧相當優惠樓。咁啊、包括啦我哋一個五洲家園嘅價錢啦，其實都去到成15,000蚊個價錢。咁咧不妨再退一步嚟望望江山匯呢個項目咧，都係值得我哋去考慮嘅，係啦。OK， 咁我哋今期一個江山匯咧最新嘅21棟加推單位就已經同大家去了解過。咁啊最緊要係帶大家實地咁去望翻我哋嘅景觀又係如何。咁啊希望今期咧可以幫到對於我哋一個了解緊斗門嘅一個屋苑嘅朋友，以及喺度了解緊我哋嘅江山匯21棟嘅朋友，可以更加直面咁睇到實景係如何。咁啊希望幫助到你啊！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聯繫我哋右上方電話，可以直接帶你到實地考察，以及俾單啲更加詳細資料你睇嘅。下期再見，拜拜。